仲有畫個肚咁樣，畫粒提子算啦，肚都費事畫。係啊，你唔會畫花，我哋識畫一種花嘅啫。牡丹啊！你傻啦！啲咁高級嘅嘢點會識得畫啊？冇嘢專畫牡丹嘅。我唔識畫牡丹嘅。我唔記得啦，sorry。我哋識畫蘭花，畫嗰幾塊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跟住就畫嗰啲葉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蘭花我都可以畫得到。真係揾嚟搞到 Alfred 嗰陣時咧，叫我寄嗰啲紙啊、墨啊，成日講，我心諗佢即係寄咗我幾嚿水，又買咗幾嚿水，都唔知有冇畫過。有，真係有。呃鬼仔啊！唔係，呃鬼妹。咩嗰個孔子學院嗰度㗎？佢真係有㗎，係有用㗎嗰陣時。有㗎，我而家你叫我臨摹翻老真啲畫，應該得嘅。講下阿 Steve 幾好，專登揸車入嚟咧，拎隻梳俾我。拎隻梳俾你。我哋約佢咧就話嚟我哋會所食飯嘅。係啊，佢唔食啊。佢唔敢咯，唔好意思啊！即係心諗嚟到會所又唔係佢請，肯定我哋請嘅。有乜唔好意思啊？咁啊，星期六嗰晚我哋本嚟約星期日㗎嘛，即係我話星期日你係必定得嘅，喺屋企陪我咁。咁我話星期日啦，睇下呢邊個星期日得。佢嗰晚星期六就專登拎入嚟俾我。哦，佢就覺得驚唔好意思，星期日。係啊。上個星期六啫嘛，前幾日嗰個星期六。係專登夜晚揸車拎住梳入嚟俾我。